去呢個地方呢，就喺深圳地鐵1號、3號線嘅購物公園站 D 出口出咗嚟。然之後呢度呢，望到呢個就係平安金融中心啦。咁而家我哋要去嗰個酒店呢，呢度有個牌嘅，就係深圳柏悅酒店 Park Hyatt 啦。咁啊，而家去 Park Hyatt 啦。我喺嗰度出咗地鐵一條直路，嗱，呢度平安金融中心過咗嚟，見到呢隻貓貓，貓貓呢度向前行少少就係㗎啦。到嚟呢度呢，其實就咁樣轉入嚟啦，呢個酒店入口啦。呢個深圳柏悅酒店呢度呢，就喺呢度上去搭 lift 啦。到嚟呢，去嗰個 L 樓層，但係記住呢，嚟呢度呢最好係訂位先，因為有機會呢，我上次嚟過一次，佢有人包場，所以我哋都今次有訂到嘅。咁佢呢，呢個 L 樓層其實係32樓嚟嘅。好，出去啦，呢度直入啦。咁因為我預約咗，我會同佢講，同埋買嗰個餐呢都要同佢講嚟啦。呢個範圍就係咁啦。呢張台，呢個台呢，都向住外面嘅，因為呢度呢比較高啦，30幾樓望出去都好望到好遠啊！今日呢嚟呢個柏悅酒店悅廳啊，高空美景。不過我唔係食下午茶，係食一個 lunch buffet 嘅。咁呢，如果大家嚟呢，就預早少少啦，可以訂台嘅。訂台呢就可以撳呢粒掣呢，就可以打電話嚟訂噶啦。咁我哋會買咗一個餐嘅，不過原來呢嚟到呢可以唔使預定買嘅。而呢個呢係一個198蚊嘅餐，咁呢要食嘅嘢呢就等於嚟到啦，見到佢都俾一張咁嘅 menu 嚟嘅，就係198蚊，現場買都得，唔需要一定係喺點評買㗎。咁佢包杯嘢飲，包呢就有啲選擇。同埋呢，就有呢個法式鹹批同埋蛋卷嘅藜麥沙律啦，呢個叫做尼斯拉沙律，呢啲就係平時我哋都好喜歡食呢啲咁樣嘅蔬菜沙律。咁你可以自己喺度撈啦，擺咗落去喺個盤度撈，自己加啲蔬菜。呢邊呢亦有好多前菜啦，唔同嘅醬啦，都好靚喎！嗰啲河椒啦、黃椒，呢度好多曲咳，芝士都好多，有2款、3款。咦？呢個好大嚿喎！呢個係呢個12個月嘅 Parmesan cheese。仔大字款啦，呢個係牛肉土豆泥，呢個呢係羅馬式土豆丸子番茄汁。呢邊呢仲有好多熱盤嘅，呢啲好多 sausage 啊，什錦肉盤啊，又有呢個牛肉啦。呢個呢就係海鮮，呢度啲鱸魚，不過要等佢 refill 啊，同埋有湯嘅，又係生果啦。
之外，呢度都有一個櫃嘅，有佢嗰啲甜品，呢個係俾錢買嘅。睇下先，睇下我最愛嘅 macaron 啦，佢呢度都有得發售啊。咁呢118蚊一盒，有6個。哇！咁現場食，我哋食多幾粒都好抵啊！呢度，哇，好靚嘅，其實全部都喺餅度。呢個餐呢198蚊一位嘅。咁飲品呢就有3款，呢3款飲品呢就係3選1，其他嘢食呢就全部都係出去攞噶啦。攞咗第一碟啦。飲品呢，我哋2位啦，我揀咗呢個熱茶拿鐵，另外一杯呢就係冰草莓檸檬茶。我攞咗啲海鮮啦，因為而家準備食。我覺得呢個希靈魚呢好好食啊！我都冇點華沙比各樣嘢，我都覺得好正。食一粒青口，青口都非常新鮮。食埋隻蝦，個蝦都其實係好新鮮嘅。咁呢碟海鮮我最中意呢就係希靈魚啦，同埋呢個青口同埋蝦帶子我就一般般啦。括嚟講呢係好新鮮嘅。第3碟啦，先食少少沙律，同埋有啲生果。攞咗啲生果，我已經好飽啦。有個玫瑰桂花薄荷茶呢，擺喺甜品呢度上邊嘅。咁呢度係甜品區啦。因為呢已經呢個時間好多人攞咗好多啊，呢度，所以呢個台呢唔係咁多存貨啊，要等佢 refill。甜品呢度呢最精彩呢就有好多 macaron 啊，好期待啊！攞咗雪糕，有朱古力啦、芒果啦，同埋士多啤梨嘅 sherbet。咁呢個碗呢承載呢就爭啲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有第2個器具靚啲。咁試咗味啦，其實個芒果唔知幾酸嘅，唔知點解。但係整體嚟講呢，我都好開心啊！食到呢個雪糕，我已經食完㗎啦。咁我介紹下啦，呢度因為都比較高啊，可以望嘅位置都好多。咁呢度下邊係咩呢？就係嗰個會展中心，再過少少呢，就係皇庭廣場啊嗰邊㗎啦。咁啊對面呢，仍然都有一間 Ritz-Carlton。咁啊呢個餐呢，我覺得非常抵食啦。以呢個198蚊人民幣呢，如果喺香港呢，只係普通一啲西餐廳食到3個 course 到啦。咁我要喺呢度食呢，就享受埋呢個環境啦，非常抵嘅。咁啊都好值得嚟試下嘅。咁啊每樣食物呢都好，海鮮又新鮮，好抵食。即係你可以任攞呢度。咁啊主菜就唔係太多嘅，主菜都係食嗰啲熱嘅拼盤啊，有牛仔肉我都有食嘅，有香腸啊各樣嘅。咁呢沙律亦多選擇。咁絕對係適合可以大家嚟食。呢個198呢，就係1至5嘅價錢。如果星期6日呢，就稍微貴多70蚊啦。咁但係都值嘅，我覺得。